以前我有好多女仔中意我嘅，真係好多女仔中意我嘅，佢哋邀請我去同佢哋搏嘢，去同我即係佢幫我打飛機，幫我去破處。但因為我嫌呢啲女仔係男人公廁，我嫌佢哋身體好邋遢，所以我一直都冇答應佢哋，或者係得閒飲茶啦咁樣，即係以一種咁嘅方式去敷衍佢哋。得閒飲茶啦，即係咁樣講，即係得閒去先去，即係好似係一敷，即係好似話得閒再見啦，hello，即係可能行過淨係打招呼咁樣就算數。我以前都有啲女仔話中意我，話想執我一劑嘅，但係我唔珍惜。其實我唔係唔珍惜，即係我嫌棄佢哋，我覺得佢哋嘅學歷唔夠高，佢哋身體唔夠冰清玉潔，佢哋唔係玉女嘅掌門人。我拒絕佢哋，每一次佢哋話，譬如話每一次有時候見到帶入房嘅時候，佢邀請我同佢搏嘢嘅時候，我就會話帶翻個安全套先，跟住我就落去 7-Eleven 度買，跟住我就會話下邊賣晒，因為嗰個抹過之後，佢就自然冇心機同我去做呢樣嘢。即係我話我明明 7-Eleven 都仲有貨，都仲有好多隻牌子，用一種好多口味，仲有好多種嘅厚薄嘅，即係仲有咗好多嘅 size，好多厚薄，其實好多選擇嘅，我都話全部賣晒，我都要咁樣去講大話。講真，每一次叫雞嘅時候，就算排到就嚟到我嘅時候，每一次我都淆底甩底嘅，就俾咗錢，就算我俾埋錢，我同嗰個姐仔傾幾句偈之後，我都唔敢再進一步行動，我都即係話都話日有事啦，下次先嚟幫襯啦咁樣，即係我都話即係點樣講咧？即係譬如話有啲事總之今次俾咗錢先得閒再嚟講，今次俾定下次嘅訂金先，我下次先嚟搞你，下次先嚟執你一劑，下次先嚟收拾你，即係我係咁嘅人嚟嘅。以前因為我大好狀態，我大好乾生，要我大把貨，要我腎水足，以為我自己而家唔去做呢啲嘢嘅時候，可以遲啲先做。即係就算以前真係好多女仔咧都話邀請我乜嘢，但我哋有啲我就嫌佢個樣唔夠，即係我有啲嫌佢唔係女神啦，有啲嫌佢唔係女神，所以我唔搞佢，因為我覺得一搞一定要搞女神，即係一搞一定要搞女神先可以，即係橫掂男人第一次梗係要俾個好啲啫，即係男人第一次冇理由即係男人嘅第一次，即係嗰樣嘢嘅第一次冇理由俾個豬扒㗎，係咪咁樣講？大佬梗係俾個女神啦，係咪咁樣講啊？大佬，即係男人嗰啲嘢，即係男人第一次破處，梗係希望俾一個女神去破處啦。即係嗰個回憶都即係將來回憶翻諗翻起都會愉快啲啊嘛，係咪咁樣講？啲心情都會都會偷笑，即係心裏邊都會偷笑啦，係咪咁樣講啊？即係都唔會話覺得對唔住自己啊咁樣嘅。我以前咧有啲女仔可能冇咁靚嘅時候咧，我就真係唔會俾佢，即係我真係會用好多方法去拒絕佢，或者係扮詐傻扮懵啊，扮唔知啊，扮 feel 唔到啊，明明知道佢中意我，我都話，即係我都好似扮冇晒咁，我扮遲鈍啊，扮乜嘢，我話咁樣嘅，同你講，我即係中意係扭扭擰擰啊，點樣咁樣嘅，即係行特喺佢面前表現到自己最差咁樣，令佢對我印象失晒分咁樣嘅，咁樣。咁有啲比較靚啲嘅女仔，我就覺得佢哋係公廁，所以我又屌唔落手。我以前就係一個咁嘅人，我叫雞又驚生愛滋病，驚生性病，驚生梅毒，驚生各樣嘅 HIV 同埋咩 V 嗰啲嘢。我好怕事，但係到今日，連飛機都打唔到啦，
性無能。我好後悔，其實人其實唔應該揀飲擇食，其實真係嘅，人係唔應該揀飲擇食嘅，即係我其實好憎嗰啲人咧。啲人咧，有啲人好中意揀擇食啦，譬如話又唔食啊，又唔食菜啊，即係唔食牛肉啊，即係又要減肥啊，又話淨係食沙律啊嗰啲，即係啲女仔咧咪成日食淨係食沙律啊，連嗰啲牛肉啊、豬肉嗰啲都唔食嘅，即係淨係中意食嗰啲嘅，即係淨係中意食沙律啊，餐餐咧就係西式沙律啊嗰啲。其實香港好多女仔都係咁樣，淨係中意食西式沙律噶嘛，即係凱撒沙律啊。香港好多女仔都淨係中意食西式沙律。對付啲牛肉啊、豬肉啊、魚肉啊、嗰啲雞肉嗰啲，完全係唔感興趣嘅，即係掂都唔掂下。就算個父母攞住筷子將嗰啲肉夾到佢喺碗前邊，佢都唔肯，佢都唔肯食嘅，食淨係咁白留喺個碗裏面，或者夾俾第二個人，或者就咁食，淨係食啲飯或者係點樣，即係啲餸又唔食咁樣嘅，或者夾翻去原本嗰碟餸嗰度，就夾俾第二個咁樣，或者係要邊一個？可能要阿爸阿媽幫我食埋，幫我執手尾咁樣，即係可能要阿爸阿媽幫我食埋我食剩嗰啲嘢。我覺得啲人好折墮，呢人其實有得食已經好幸福，人有得食已經好幸福，真係嘅。你好似我咁樣而家其實已經係好後悔，講真，其實真係㗎。你到我而家咁樣。嗱，飛機打唔到啦，真係我好後悔，講真，冇用㗎。其實扮清高旺真係冇用㗎，最後係自己後悔，講真。我話俾你知道啊，痛苦嘅只有自己。做人一定要及時行樂啊，唔係及時行樂，即係要活在當下。其實及時行樂又同活在當下兩回事嚟嘅。及時行樂就好似教你去偷情咁樣，其實唔好嘅。總之做人一定要活在當下，要懂得感恩，要懂得去享受，而唔係講真，我而家真係性無能，打唔到飛機，冇撚用，即係個賓州好似一個模型咁樣，好似一個蠟像咁樣，得個殼冇用㗎，即係咁搞，係咁挫都出唔到嘢㗎，即係出唔到嘢，即係出唔到任何嘢㗎，即係好似冇反應咁樣，好似下邊好似係冇晒感覺，即係好似真係嘅咧，嗰啲咧，即係一個殼，即係好似人哋賣手機嗰啲咧，譬如賣嗰啲 iPhone 啊，賣乜嘢或者賣手機嗰啲咪。有啲咪 iPhone 唔會，即係 iPhone，因為 iPhone 嗰啲新功能要俾你試機嘛。iPhone 嗰啲新功能要俾你試機嘅話，咁佢咪唔會掹走裏邊嗰啲嘢咯。譬如話啲人賣手機咧，通常咧咪淨係將個殼縮出嚟，裏邊嗰啲零件係攞走晒嘅。即係有啲可能有啲牌子係咁樣，即係可能而家 iPhone 嗰啲，因為 iPhone 佢新功能要俾你試機嘛。即係之前啲人唔好話即係其實即係而家因為佢新功能，因為佢成日出新嘅手機，所以俾你試機。咁呢啲人你要試完先會買㗎嘛。咁所以就冇辦法，要即係成個機，即係成部係講緊係成萬蚊嘅，成萬蚊嘅手機要攞出嚟展示俾你睇。之前 iPhone 之前嗰啲手機係裏面啲嘢係攞走晒㗎嘛，淨係留翻個殼㗎啫嘛。講真，即係打唔到電話㗎。我而家就好似咁樣，嗰啲電話打唔到電話，我條賓州打唔到飛機，冇用嘅，得個殼。都唔知留嚟做乜嘢，好似裝假狗咁樣，真係裝假狗。我而家發現我自己真係裝假狗，我同你講。有啲人咧，譬如我以前咧，我有個同學咧，我知佢，因為佢本身佢個人嗰條陰莖個 size 咪咁大，好中意將個扭計骰咧擺喺裏邊，即係擺喺嗰個陰莖嗰個位置嗰度咧，就令佢即係感覺上好似豐滿啲，即係挺起啲，即係等佢等啲女仔覺得佢係大鵬展翅，大鵬鳥，即係等啲女仔覺得佢呢個男人陽光係好足夠，即係好中意擺，即係好中意咧，每同花都擺個，其實佢覺得好，其實唔舒服㗎。講真，其實你諗下，因為扭計骰吉，其實你諗下扭計骰其實塑膠，其實你將扭計骰擺喺嗰個即係擺條底褲嗰度咧，其實係唔舒服，即係擺嗰條褲裏邊，或者底褲同埋
底褲同埋校褲之間，擺喺底褲同埋校褲之間，其實係唔舒服㗎，係好辛苦㗎。我同你講真係好辛苦，因為你話忍住，但係佢又唔得，因為佢又要面子，佢要面子，所以佢又要將個扭計骰擺喺條校褲同埋條底褲之間，咁樣咧就等啲女仔覺得佢賓州好挺，因為成日都係保持一個勃起嘅狀態，好 energetic， 好 sporty， 即係好運動型，好強壯，即係好有安全感。即係如果你將來見到個即係女仔，你譬如話你係一個女仔，你見到個男仔條賓州成日都係勃起嘅話，咁你唔覺得好有安全感啊？即係係咪覺得點樣講好即係好保護到你啊？咁佢又靠呢啲方法溝女，其實我知佢溝女都溝得好辛苦，其實佢唔舒服㗎。講真，你起碼要將個扭計骰擺喺嗰個底褲同埋褲之間，雖然唔係直接掂到啲肉，但係問題係唔舒服㗎。即係其實真係唔舒服㗎。講真，如果你試過，你一定知道。因為啲咁啲女仔就即係因為佢咁樣做，佢都偽裝得幾好啦。因為佢始終其實我初初都唔知嘅，我初初都以為佢大棚鳥，點解其實佢偽裝得真係偽裝得好好嘅。講真，後來我係一次佢去廁所嘅時候，我點樣講咧？即係佢入去廁格嘅時候，我無意中，因為即係我點樣講咧？因為我有啲嘢擺上去，跟住我就即係我唔小心去及到。其實我係即係我點樣講咧？其實我係覺得好奇怪，點解佢成日每朝頭早都要翻學都要去一次廁所，跟住我就走去廁所擒上個馬桶嗰度及裝到佢。好在佢睇唔到我，即係佢睇唔到我，淨係我睇到佢。原來我發現佢原來靜悄悄咁樣將個扭計骰擺，即係佢首先我見到佢唔知點解拉條褲鏈，但係我見到佢拉條褲鏈嘅時候，佢條賓州唔係對住條馬桶嘅。我覺得好好奇，點解即係你屙尿嘅時候你冇理由，你又唔係屙屎，咁你正常你屙屎就係你個屎忽對，即係你嗰個嘅肛門係對住馬桶啦。咁問題你又唔係，你淨係佢又唔係拉，佢唔係即係佢唔係淨係。佢唔係成條褲咁除出嚟，佢淨係拉開條拉鏈，但係佢成個人係即係佢條賓州係對住嗰度門嘅，對住廁所門，唔係對住個馬桶嘅。我覺得好奇怪，點解你個人係調轉咗嘅咧？跟住我發覺原來佢慢慢靜靜雞咁樣，即係好細聲咁樣將個扭計骰放入褲鏈裏邊，然後就慢慢咁樣好細聲咁拉翻上條褲鏈，然後就即係。好似冇人察覺，或者好似係點樣講咧？無聲無息，不知不覺間就咁樣去裝假狗，然後就行咗出嚟。好在佢嗰陣時睇唔到我，因為佢人都比較矮，所以佢始終佢望嘅嘢個視線都係停留喺下邊，即係佢睇下邊唔裝嘅，但可能上邊佢未必睇到。或者講喺我咁啱喺個頭殼頂嗰頭，因為我咁啱喺個頭殼頂嗰度望落去，其實就佢亦都唔係咁容易發現到我。其實有人會為咗取得女性嘅歡心而裝下狗，而我自己就因為呢啲咁嘅事而唔開心。其實我都真係好痛苦。其實咧，裝下狗嘅男人其實都有嘅。如果你留意，可能身邊你都發現一個。其實我覺得佢啲人好可憐，為咗討好女性嘅歡心而佢日日裝假狗咁樣，連自己都欺騙埋。即係其實佢唔能夠面對佢自己，唔能夠面對自己賓州陰莖 size 細呢個事實。我無言，我冇嘢講，因為呢條路係佢自己揀。我只係可以同佢講一句，就係衷心祝福佢一句，就係話希望你可以有信心面對翻自己，快啲去戒咗呢個壞習慣佢。因為咁樣都唔係辦法，你遲早日你都要面對，因為你醜婦終須見家翁，短賓州男人都要見老婆啊！大佬係咪？我即係性無能都要醜婦終須見家翁，性無能都要見老婆㗎，係咪咁講，大佬？就係咁解。我呢條片長，所以我停咗佢先。